大家好啊！我哋係物品事務所啊，我係簡一燕，我係頭腦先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就嚟開呢個無職轉身UA 嘅。嗱，老實講呢盒嘢咧，價格咧依然都係比較一個高嘅水平。係啊，但係入邊抽到嘅嘢咧，個價格咧又真係偏高嘅。邊個係拉打啊？我相信如果有睇過呢部動漫嘅人，應該好清楚藍媽媽嘅意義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冇。OK，好啦，我希望咧，我就唔求高嘅。貴少少就得㗎。好嚟啦，咁啊16包都係，又係啦，整翻出嚟先。打你嗰度先擺嘅。好啦，咁啊16包分定係點啊？喺呢度咯，我16包咯。OK，你分嗰8包。好啊，好啊，你計啊計啊計。係啦。4、5、6、7、係啦。咁就你開先。好開先。好，咁啊，通常我飛先嘅，第一。咁呢一次咧就輪到佢開。啊，冇閃啦！我哋試應該 SR 應該係幼年睇嘅希路飛，好，咁啊第二包啦。呢張 OK 嘅呢張。第二包啦。幼年睇希路飛。你想係目標係想做咩先？白媽媽，即係希路飛，成隻一色。哇！冷靜啲。之前啊，聾咗。唔係啊，真係咁係熱啊，係咪先？99應該係。意頭。99意頭。咁啊嚟到第三包啦。救命！少。AP 喎，七星阿正香嘅 AP。OK 喎，竟然爆到 AP 喎，以後 OK 好啦。七星嘅 AP。第4包啦。應該係迷宮嘅。好龍。係啦，冇錯啦。有你第二張 AP 啊，希路飛，成長期嘅希路飛。係啦 ，OK。咁係出 AP 啊，各位。係咯，咁即係我會出 AP 嘅喎。哇，都幾實喎，好實。佢呢個包裝都好實。冇閃啊！有。愛麗絲應該係。SR6。希望愛麗絲啊。愛麗絲。不錯。差唔多仲有2包，而家仲有2包啦。冇事發生，應該係洛奇希。係咯，應該係。應該係藍媽媽。藍媽媽。愛麗絲。咁啊，嚟到7啦，咁啊，最後1包啦。唔係呢個係尾啦。冇事發生。冇事。應該係男族迷宮族，即係司徒族。係咯。呢個係我哋偉大嘅冒險專家。冇事發生。跳過得啦，呢把應該。係啦，應該係啦。真係。藍媽媽，目前就算正常嘅。咁嚟到第1包啦，我嘅第1包。冇啦。應該係㗎。不舉係咪？七星。七星小姐。佢爆佢可以爆到幾多張啊？呢個爆到我都唔係記得。OK。亞星。冇乜特別。我老婆完。就唔求啲咩嘅，佢將咁多張 AP，我都嚟一張咯。係啊，嚟多一張 AP 啊！有冇啊？冇 AP 啊！保羅先生，阿保羅好耐冇見。唔玩迷宮族。有冇 AT 嗰啲成或者SR啊？
正常嚟講，有 A P 喎 A P 啊，睇俾 A P 啊，睇下下邊底嗰張係咪 S R？係啦，呢個係唔係 R 咩 A P 咧？我見到邊啊已經。哦，不舉，竟然3張喎，嚟多張 A P 啦。S R 咧，咁就張 S R 嘅未出。係啦，未出咯。嚟一張 A P 或者 S R 咯。冇事發生。冇事發生。都係啊，剩翻3包。3包睇下咩啦？已經唔求啲咩啦，我其實已經。入啊！好啊！愛麗絲。機制啦。哇！我運氣都差喎。不舉。係啦，最後一個啦。路德、艾斯、迷宮、保羅，有冇？S R 少少。唔係。救出行動。S R，有氣佢。OK。算係咁嘅，算係咁噶啦，係啊，算好彩噶啦。最主要係3張冇 A P，跟住 S R 幾多？S R 4嘅，99，得意嘅。然後成長期同非成長期嗰張，係啦，細個版、大個版，7星，又再張外字，係啦，冇錯啦。目前咧呢一次就 O K 嘅，我呢個就係首戰就唔差嘅，係啊，就 O K 啦。呢一張99，係啦，冇錯啦。O K，就咁嘅。A P 都 O K 嘅，抽到幾張。係啦，抽到3張。不舉。然後就差唔多。就到呢度啦。好，我哋有機會就會再開咁多嘅 U A 啦。亦都多關注我哋呢個物品事務所啦。我相信會有後面有更加多開 U A。係啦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